上次又同花順又四條啊，又煙俘佬啊，好大啲牌。今次冇咁大啲牌。三條傾啊，三條九啊，兩個三條傾，兩個三條九，2 pair 啊，係咁多啦，都唔係好大，冇俘佬啊。但係即係有一條十俘佬啦 ，OK， 最大嗰條十俘佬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記得留言、點讚、分享、訂閱我呢個新嘅頻道，多謝大家。賭錢就真係好似人生咁樣嘅啫，有時真係唔可以睇自己有啲咩牌，要睇埋啲乸有咩牌噶嘛。同埋上次都係百零蚊啫嘛，中咁多條順同花順喎。但係最緊要咧，都係睇下我呢個 bonus 個 price 同埋個啲乸個牌先。成日先睇下個，即係人生其實真係好多選擇，好多出路嘅。而家先睇咗 bonus 先啊。有 bonus 嗰度咧，如果有銀碼咧，就最好啦，就即時咧就即刻知道個獎金係有幾多啦。咁啊，暫時咧呢個仲未，即係得公仔就冇噶啦。咁要睇下呢撈有啲咩牌咯。我啲 2 pair 煙三 2又有三條傾，睇下佢啲咩，即係希望佢係啲細牌啦，係咪先？三仔紅心三四五，似係條蛇喎。六乜都冇，似係條蛇喎。蛇係啊，3 4 5 6 7，佢攞咗條蛇啦。蛇咧就要俘虜先贏到佢啦，因為三條係贏唔到條蛇嘅。咁而家咧就得一副牌係有俘虜嘅啫，呢個七，所以呢度有條十俘虜 ，OK？呢個十俘虜都有贏到嘅，但係亦都即係仲未好放棄住，因為咧仲贏咗，起碼有一條飛贏咗先啊嘛。睇下，有可能呢個就係嗰100萬咧。記得大家留言、點讚、訂閱、分享我呢個頻道。如果我中咗咧，大獎啊，當然我一定咧就會同大家分享，就唔係分享呢張飛嘅，我係要換咗錢，交晒稅之後咧，因為我啲獎金啊再同大家分享。所以記得留言、點讚、分享、訂閱，多謝大家。如果我唔知你邊個打邊個啊嘛，想分都冇得分唔到啊。咁而家睇下啊，希望大獎啦，係咪先？最緊要 ticket 免費一張飛，即係打個和呢張 ，OK？ 哇，今次真係麻麻地啊，冇上次咁好彩啦，一味就同花順啊，上次又同花順又煙俘佬又四條啊，今次咧就粒粒 pair 三 pair 女，3 4 5 6 9蛇都冇，即係粒粒啦 ，pair 2啊，即係冇蛇，最大嗰副都係 pair 10 pair 即 pair 7 pair，全部都係 pair 啊！最大個煙 pair 啊，陰公喎呢副，但係有冇機會贏咧？一從賭錢同做人一樣，又唔好睇住呢副牌咧，就即刻冇晒心機先。仲有 bonus 可以睇噶嘛？睇下個 bonus 先，有冇機會咯？bonus 咧係要一定係個銀碼出嚟咧先有機會嘅。咁咧呢個咧就冇啦，仲全部都係公仔，因為公仔咧就唔得噶啦。咁咧就睇下啲乸有啲咩牌咯。King 我有煙一 pair 啦，最大 King， 咦？佢而家都係 King 8，睇下有冇 2 pair 啦。如果係有8就冇啦，即係有 2 pair，即係呢張就 game over 咗啦。歡迎嚟到加州刮角樂攻略。上次咧就係因為呢個
Make America Great Again 嘅 coin 咋，咁樣咧就有賺啦。嗰一張700幾蚊，咁啊睇翻上一集嘅大家都知噶啦。而家仲有即係繼續都係呢個$1 million pool 㗎。我哋人生咧就好多時咧係唔係印定咗，好似呢啲刮刮樂咁，已經印定咗，你就一定呢張係你嘅。但係咁喎，你都唔知道個結果係點噶嘛，所以繼續都係要刮，係咪？好似呢個咁，雖然佢得話呢啲又係粒粒啲牌細到咧，即係唔係好似第一次咁好彩啦，又同花順又俘虜啦，今次咁咪得一 pair 6啊，直 pair 啊，二仔 pair 都有嚇，細到冇朋友嗰隻點算咧？但係都要刮落去噶嘛，咁啊睇下有冇 bonus 俾我咯喎。如果係公仔咧就冇 bonus，銀碼就係有，啲全部公仔冇啦。但係都唔可以放棄，因為咧點知啲乸會唔會粒粒咧？係咪先？或者啲乸粒粒咧？係女一 pair，攞女一 pair，女一 pair 已經吸大過晒啦，女一 pair 已經大晒，佢仲要 two pair 添，所以呢張又係報廢。唔緊要，人生唔係真係加州刮刮樂啊嘛，呢張就係印定啫，你唔係整定啊嘛，所以千祈唔好放棄，繼續加油。呢一張又好啲咯喎，係咪真係咁好咧？即係 pair 煙一 pair 粒粒，但係有4條跡啊呢鋪，呢個有4條跡，有一 pair 煙，咁咧其實都佢仲有好多牌可以 bid 到喎。做人就係咁噶，今日真係好鬼哲學啊！呢一集真係好鬼哲學，因為咧就有好多感觸啦，係咪先？賭錢同人生真係好鬼相似嘅，所以咧千祈唔好因為副牌打得唔好就放棄或者灰心，一路要打落去，刮完呢張咪再刮多張咯，再刮下一張咯，唔知邊一張就係你改變你命運嘅一張嚟噶嘛，但係一定要努力最細而家呢個4條跡，咁而家大家好似呢啲咁，我仲有個 bonus 可以搏下噶嘛，好多嘅人生嘅如夢，夢裏不分西東，片刻春風得意，未知景物朦朧，係咪？即係天造之材皆有其用啊！而家傾我4條跡，佢唔會4條傾嚟 bid 我咧？2條傾啦，因為呢啲就 fix game 嚟嘅，每一張咧就已經定咗啦。咦？冇喎，得傾喎，可能我煙一 pair 都贏佢喎。如果冇拖 pair 所以真係唔知道㗎。冇三仔拖 pair 咯，係啦，拖 pair 啦，拖 pair。咁咧，我最大嗰副咧就係4條跡。咁而家睇下4條跡中咩喎？記得留言、點讚、訂閱同分享我呢個頻道。如果中咗大獎，一定會同大家分享。但唔係分享呢張 ticket，係同大家分享我嘅獎金啊。OK。
咁我真係要知道有幾多人喺加州先得噶嘛？你喺第二個國家我就唔可能益你噶啦，一定要喺翻加州，喺第二個州即係要睇個獎有幾大，同埋都係中到之後，咁當然啦都要經過扣稅啊嗰啲好多嘢噶啦。但係我絕對願意同大家分享，只要你肯訂閱我呢個頻道就得噶啦。又係 ticket，即係我2次中咗都係中 ticket。So far 我呢個策略咧仲未輸喎，即係唔係贏大錢，未有贏到未贏到大獎，但係我都未使輸啊！見到副牌好似呢個又係啲渣牌，見到即係個人咧係會冇心機嘅，呢個情緒好自然嘅。你攞到副牌唔好嘅牌，當然係會冇心機啦。呢個最差最好嘅都係得條花嘅啫，即係攞開同花順煙葫蘆，跟住翻轉頭攞條花喎，你係咪會驚啊？係咪先？人生一樣嘅啫嘛。當你攞慣煙葫蘆，攞慣同花順，攞慣4條，跟住突然之間俾啲粒粒嚟，你真係唔識嘢。你點樣喺呢啲已經定局啦，當然。但係如果你真係打嗰啲 poker 嚟講，係有機會你係可以扭轉個局勢嘅。咁呢啲當然啦，所以啲人唔中意玩啲，即係好多人冇乜人中意玩啲已經設定好嘅一啲嘢啊，好簡單嘅咋，呢個係常理嚟嘅。但係我哋都一樣啦，繼續睇下 bonus 有冇公仔冇料到啦，係咪先？睇下有冇啲 surprise 俾我啦，冇啦 ，OK，bonus 冇啦。我而家咧最大條花，只要佢唔大得嗰條花咧，我呢個獎亦都仍然會有個獎金嘅。啊，睇下佢有冇唔大得嗰條花啦，希望。咦，係我係煙仔花喎，我係煙仔花。咦，佢係蛇啫喎，傾女積，我蛇都冇喎嚇。咦，會唔會5一 pair 咧？定1 pair 咧？睇下咩 pair 先。哇，冇啊！睇啲乸連仲細過我啊！所以咧有時唔好睇死自己副牌。雖然呢啲當然啦，再講重複，呢啲已經印好㗎啦，但係一樣，千祈唔好睇死自己副牌先啊！咁鬼細副牌攞咗上手，跟住掉咗去，刮都唔刮，係嘛？咁就輸咗啦已經。千祈唔好認輸住，先睇下啊佢咧粒粒啊，最大都係傾咋。咁咧我睇下我最大呢個5一 pair 已經大過去咯喎，睇下5一 pair 係咩獎金啊！大家記得留言、點讚、分享、訂閱我呢個頻道。總之有大獎就一定同大家分享。頭先幾張都係 ticket 啦，有2張都係 ticket 啦。呢個咦有0尾啦，大少少啦啊，多啲，係呢個5蚊啊，5蚊先攞個5蚊先，嗰個係傾啊嘛。我呢個煙花 OK， 嚟睇下咯喎，係咪大獎啦？我 Make America Great Again 呢個 point OK 啊，即係而家中咗10蚊，即係有免費 ticket，暫時其嗰啲唔夠大啦，冇喎，係傾喎，pair king 大過佢啦，咁呢個會唔會係呢個咧？又唔知喎，或者係呢個都唔出奇咧。如果呢個多過10蚊咁就呢個淨賺㗎啦，因為頭先已經有10蚊啊嘛。咁呢個係淨賺㗎，睇下賺幾多嘅啫。志在賺大少少咧就
興奮啲咯，係嘛？襟玩啲咯，因為成本都好高㗎，搞呢個 channel 好貴㗎，係嘛？你買中就好喎，即係我呢個攻略雖然係好彩喎，都仲要有啲睇頭喎。如果係咁樣輸啊，唔使玩啦，好快玩完，係咪？呢張咧就今期嘅最後一張嚇，因為咧要睇翻我之前咧，我就講過我呢個攻略係點樣嘅，就要睇嗰個結果啊，睇好多嘢啦嚇，都有個策略喺度嘅，唔係亂咁隨便買㗎。所以我 so far 嚟講咧，都係叫做打個和。而家咧就最後呢一張啦，呢一張會唔會做改變你同我嘅命運啦？即係好平啦，都話啦，攞完同花順4條煙灰嘅牌，跟住見到呢啲咧，個人咧就會冇乜心機嘅。但係頭先嗰張都見到啦，呢乸竟然可以都有粒粒傾最大嘅，咁呢個會唔會又會傾最大咧？未知啦，但係先睇下 bonus 咯喎，即人生就如賭博，贏輸都冇蝕頂，贏咗咪得餐笑咯，輸光唔使氣，最緊要咧就唔好賭身家呢十唔八塊跟住我啲策略，見到即係要睇翻我之前啲片有教噶啦已經，跟住嗰個策略先至去買 check 一 check 網上面 check 一 check 佢又仲有邊張有幾多飛剩先至去買，但都係當然啦，呢啲都係賭運我哋都唔知道佢印咁多張啲 send 去邊度啊嘛，冇辦法知。會唔會係3條8喎？冇啦，3條8。最大 two pair 3條8，好，呢張又玩完。咁咧好多謝大家嘅收睇，希望大家咧就少賭咧就怡情，咁繼續嚟支持我呢個頻道啦。亦都唔係經常有得開，因為都係要根據個收入而去買呢啲 ticket同大家玩嘅。但係如果一路咧都可能會慢慢咁發展多啲咧，因為其實好多外國人嗰啲喺 Vegas channel 咧，拉里奧機賭台都好多嘅賭博頻道，其實都好多賭博頻道嘅。咁刮落就係唔係咁受歡迎咧，因為預設啊嘛，已經印好晒啊嘛，啲人就唔會咁中意玩呢啲嘅。但係所以咧，人生一樣，千祈唔好放棄，繼續努力，終有一日可以刮到一個大獎噶嘛，係咪先？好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Hello，大家好，記得留言、點讚、分享、訂閱我呢個新嘅頻道，多謝大家。